關愛病患基金會15週年聚餐。咁咧喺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都想請咧黎秋林牧師咧同我哋咧為成飯祈禱。呢個餐具係我哋一齊有一個謝飯禱告。親愛嘅天父，我哋嘅救主基督耶穌，多謝你今日俾我哋仔仔一堂喺度聚集，因為有一班關愛病患基金嘅義工，佢哋不辭勞苦，日日夜夜風雨不改，嚟到照顧我哋香港好多需要照顧嘅長者。多謝佢哋嘅愛心，多謝佢哋嘅勞苦，亦都多謝各界人士對呢個基金會嘅支持。現在我哋一齊嚟到慶祝我哋呢15年你嘅帶領、你嘅幫助、你嘅恩典。我哋一齊享用台上嘅飲食，都係天父嚟到賜俾我哋可以領受身體健康，滋潤我哋嘅生命，使我哋更有精力、體力、健康嚟到去生活。我哋將以下嘅時間都求天父耶穌你帶領，祝福我哋每一個人。祈禱奉耶穌聖名求，阿門。咁咧以下咧就請大家咧去享用咧呢個食物。咁咧多謝大家嚇。咁咧大家咧享用台上面嘅食物咧都可能咧暫時差唔多。我哋咧停一停咧，我哋而家咧想請咧黃麗珍董事咧上台咧致歡迎詞，同埋咧佢會咧應該帶我哋大家咧唱首歌嘅。咁請啊黃麗珍董事。大家好，中午好啊！38婦女節，大家好。我第一次見大家啊，大家見唔見到個樣啊？就揮下手啦。呢度所有咧都係我啲哥哥姐姐，又有啲妹妹弟弟，咁啊大家好開心咁啊！今日咧可以出席呢個關愛病患15週年呢個紀念嘅午餐，係咪好特別啊？你未試過喺2點後飲嘅係咪啊？試過未啊？好少啦，起碼關愛病患呢個慶典咧就未試過晏晝舉行嘅，今次係第一次，大家俾啲掌聲啊！創會呢個主席徐玉英女士無私嘅女士，請你企起身啊，徐小姐，徐玉英嚟，上嚟呢度先，好快脆。有啲可能未見過你嘅，我見過你好多次，大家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大家頭先睇咗好多嗰啲video 係咪啊？佢好難得嘅奇女子嚟嘅，佢比呢個蘭丁格爾咧，即係有啲唔同，因為咧佢係中國人，香港都係，更加係我嘅朋友，好朋友，咁所以大家多咗幾年啦，大力啲俾啲掌聲，話俾你聽啦，佢未出世就識㗎啦，大家俾掌聲啊！徐小姐，多謝，好難得咁樣，好多謝大家，大家幫我俾佢啦呢個舞台，好勁啊呢個老友記，幫我俾多靠佢嘅真係，幫我俾多啲掌聲啊徐小姐，得唔得？因為當年咧佢好唔知做咩嘢嘅時候，我又推佢落呢個火坑，就係成立呢個關愛病患基金會，係啦，感謝上帝最緊要。咁唔單止感謝上帝啊，因為上帝如果唔安排佢呢個人出現，又唔安排我呢個人出現嘅話，根本呢件事就唔存在嘅。咁所以喺呢度咧，大家俾啲掌聲我哋喺上面嘅天父，好嘛？係最緊要感謝天父，感謝天父。好，我哋唱歌。好，咁我而家咧就其實我唱歌唔係好叻，不過我都好戲嘅。咁咧，但係咧呢首歌咧，我係好中意嘅。咁其實成立呢個關愛病患咧，都係一啲都唔容易，因為你少啲愛心都唔得嘅。所以咧，我好中意呢首歌，愛是不保留。咁啊，大家一齊唱，好似唱嘅啫，我慢慢唱咁就得㗎啦。係咪一齊唱啊？有歌詞㗎。OK。就聽世界愛沒上搞，大家一齊唱，大家一齊唱。
呢位嘅徐小姐，因為佢真係我事不保留係咁付出，咁希望大家幫我再俾多次掌聲呢個徐姑娘。OK。好，咁咧頭先咧介紹咗徐姑娘咁耐啦，咁我哋咧而家都係時候咧將時間咧交俾我哋嘅關愛病患基金嘅創辦人徐玉英姑娘。無言以對天弊啦，唔知講咩好。咁咧唯一咧就係感謝上帝。咁如果講關於基金會嘅事咧，頭先大家都睇咗好多短片嗬，咁知道我哋嘅起步啦，一陣間都有啲再有啲PowerPoint俾大家睇嘅。咁我哋過往15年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咁我而家企喺呢度咧，都係唔會話去做一篇長篇大論嘅什麼致辭㗎啦。咁咧就我咧就唔係誇啲乜嘢啊，最好誇咩啊？誇自己嘅軟弱啊！聖經點講啊？係嘛？我哋最軟弱嘅，我哋就先至最得能力。如果唔係咧，你叻得滯咧，個上帝都俾你蓋過頭，咁你乜都做唔到。咁我誇咩？喺呢度三萬門都冇人知啦，係啦，係啦。我誇自己今年71歲啦，咁啊，感謝上帝，71歲都未瞓低。咁我誇自己咧，個腦有2個瘤喎，感謝上帝，2個瘤仲可以諗嘢，仲可以講嘢。咁咧就我哋真係人生在世啊，究竟我哋點樣生活、點樣生存咧？其實真係單一靠即係上帝嗰個嘅恩典。未信主嘅咧，相信冇嚇。我希望如果有都好好啊。如果未信主嘅咧，我希望佢哋開始認識呢個創造天地萬物嘅上帝嚇。咁我哋咧唯有歸入去名下咧，我哋先至好似我咁好冇有力啊！有個李鴻標牧師佢都好勁啊，一個黎秋華牧師又好勁啊，佢又一定要嚟幫我。呢個陳麗霞牧師咧，佢話呢個徐玉英要幫佢嘅，一陣間佢有時間去講佢嘅嘢。咁咧我哋咧好簡短，大家咧今日咧一定要係用個心誠心嚟嘅係多謝呢位上帝憐憫人。點解佢會憐憫啊？點解佢會差派呢啲咁嘅侍女繼續服侍老人家咧？因為生命係佢創造出嚟嘅，每一個生命咧，你係年紀幼小、
年長或者你生病有健康，我哋都係神上帝所創造嘅生命，我哋都係咁寶貴、咁寶貝、咁可愛嘅。31歲都好似37歲咁樣，咁你睇下你自己幾多歲喎嚇？咁你唔好浪費青春啊，得唔得啊？咁咧我就希望咧就係介紹請我啲董事上嚟，咁咧就有呢個香港地咧唔忙你就唔係香港人啊嘛，係嘛？所以我特別多謝代座咧，你真係好忙你都抽時間嚟呢個聚餐。咁咧我啲董事有一位葉兆輝醫生，佢有時佢淨係掛住病人啊，佢真係咧1個星期從6日本身去睇病症嘅，咁佢今日未能出席。咁另外有個董事又唔舒服，有個董事咧就係教會開一啲特別會議要投票，佢所以係冇辦法出席嘅。咁我想請黃麗珍董事啦，我哋上台影張相啦，好唔好啊？梁燕京董事啦。咁咧就我哋嘅義務總幹事黎親樂牧師啦，係啦，師母啦，係啦，咁就請李洪彪牧師啦，佢係我哋嘅前任嘅董事嚟嘅。咁咧李牧師都好繁忙，相信咧在座好多人都認識佢，特別你哋基督中心堂都好認識李牧師嘅喎，三福啊，係啦。係咪明唔明啊？係啦，咁我哋就係啦，有冇嚟路咧嚇？我哋影一張呢個歷史嘅時刻。實在都好唔容易㗎，係嘛？咁所以咧，以下咧都好想咧將一啲嘅認可
嘅長期服務獎嘅。咁咧，我哋首先咧想請阿黎秋龍牧師係啦，請你唔好意思啊，我喺度就彈翻起身啦。咁咧，我哋請黎秋龍牧師咧幫我哋頒發長期服務獎。咁咧，首先唔少得嘅就係揀係邊個啊？梗係徐玉英姑娘啦，係啦。咁咧，徐玉英姑娘咧，佢哋係創辦人，所以佢咧喺呢度基金服務嘅時間係最長嘅，係啦。個咁少啦，係咪？咁跟住仲有咧何志雄先生，咁咧佢係一站式健全安寧計劃嘅義工嚟嘅，咁請何志雄先生。係何志雄先生係啦，何志雄先生咧佢喺呢個一站式健全安寧服計劃嗰度咧服務咗12年嘅喎，係啦。好，係啦，咁當然正如頭先我講啦，唔止一個咁少嘅，亦都唔止兩。仲有咧何宇本先生，咁咧佢同樣咧都係一站式健全安寧計劃嘅義工嚟嘅。咁咧佢喺呢度都服侍咗7年半啦，都唔少。呢個要講啊，呢個咧由我係創辦呢個基金會之前，我喺呢個西南區基督教院牧事工8間院下院嗰邊，咁我就做主任領導，我已經係我嘅同工啦。跟住咧我就創辦呢檔嘢，佢又嚟問我係咪要發咧呢個？好，咁咧唔該黎秋龍牧師，今次你可以翻去咧就座啦。咁咧長期服務獎當然咧唔止咁少嘅。咁跟住咧，我想請下嘅頒獎嘉賓就係基督中心堂陳慧嫻牧師。請陳慧嫻牧師係啦，上嚟咧為我哋頒呢個長期服務獎。咁你呢位係蔡蘭英姑娘。區服務中心嗰度咧做義工咧做咗10年喎，咁所以喺度咧好長嘅時間啦。好，跟住咧都同樣咧葵青區服務中心嘅義工係杜美萍姑娘。李萍姑娘咧，佢服務嘅年期都有10年嘅喎，都好唔簡單啦。服務中心嘅童工蔡文花姑娘。咁咧，蔡姑娘都喺呢度咧服務咗5年半㗎啦。
fans 啊嘛。咁咧蔡姑娘咧都好中心嘅服侍區咧，都好多人都好擁戴。咁咧除咗剛才嘅得獎嘅長期服務獎嘅李之寶之外咧，仲有啲未能出席嘅咧就係有姚佩貞姑娘啦同埋郭美嫦姑娘嘅，咁佢哋咧今日都有事嘅唔出席。好，咁咧除咗呢個人之外咧，其實都咧基金會嗰個嘅服侍咧都好需要咧啲機構一齊嘅合作。咁咧以下都想咧請徐姑娘咧去頒發致送一啲嘅感謝狀咧俾一啲嘅合作伙伴嘅。咁真係基督教基督中心堂傳啦，咁咧就請陳麗霞牧師代表接受。其實應該逐個介紹嘅。呢位咧陳德比 Ada 咧，今年幾多年先咗？俾10年啊！我哋係91年啊！我哋係喺音樂泳團出大家有冇聽過音樂泳團？就張浩海牧師係團務，咁佢嘅太太張美萍就係我哋音樂總監，咁我就係董事，同埋都叫做從主席做咗7年啊！咁我同阿德美當時我哋都係團員，咁咧就好多謝佢。咁佢退休之後咧就入咗先達呢個德星基金嗰度嚟到係做童工啦。咁咧係佢搭路幫助我認識先達基金嗰個嘅總幹事多路士。咁之後咧佢哋就一路資助緊我哋開學近藝基金會運作，咁所以係好難得。一出咧就係嗰個年日，二出咧就係今次，不可少，多謝晒。咁你剛才咧都頒發咗多長期服務獎啦，同埋咧一啲致送咗啲嘅俾合作伙伴嘅一啲嘅感謝狀啦。咁其實咧，我哋今日都咧好需要咧去感謝咧各位嚟臨嘅嘉賓啦，你哋能夠咧撥出寶貴嘅時間咧嚟到參與咧，實在咧好多謝你哋。咁咧嘉賓有李洪彪牧師啦，香港唯一浸信教會同方執事會梁耀華傳道同埋太太啦，同埋恩達德晶基金嘅代表前德利傳道嘅，多謝你哋。咁另外咧能夠咧可以好順利咁樣舉辦呢一個嘅聚會咧，都好唔容易嘅，都需要咧好多嘅人力啦、物力啦，同埋好多人嘅支持嘅。咁我亦都好感謝咧各位捐贈呢一次嘅慶典嘅人士。咁咧排名不分先後啊！咁咧包括葉小芬醫生啦、胡志榮博士啦、黃麗珍女士啦、梁婉碧女士啦、譚正華女士啦、鄧敏華女士啦、胡定旭教授啦、Mr. and Mrs. McFarlane 啦、Miss Shirley Wong、黃潔平女士、麥秀芳女士、鄧少華律師、洪齊德女士、張如女士、侯氏家庭同埋黃先生、恩達德晶基金會、花榮護老中心有限公司、宣道會北角堂、播道會活泉堂同埋 Elite Personal Training。咁咧都好咧，多謝咧大家嗰個嘅支持同埋咧，令今日嘅聚會咧可以咧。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有一班嘅姊妹啦，佢哋咧會咧去咧跳讚美操嘅。咁咧希望咧接住呢個讚美操咧，可以咧將讚美佢咧呈現到上去嘅。咁咧而家就請基督中心堂嘅讚美操嘅隊員。Hello， 大家好。咁咧，我哋今日會同大家分享
主耶穌祝福大家，係啦，我哋每一日都開心快樂、喜喜樂樂咁樣。咁咧，我想邀請大家全場一齊好唔好啊？一齊跳好嘛？係啦，我哋一陣間咧會一齊跳主禱文，我哋跳大些少之後就會跳主禱文。好想邀請大家一齊全場起身得唔得？好唔好啊？咁如果你腳唔方便，你就坐低啦，好嘛？咁你如果可以嘅話，你就起身咯，我哋全場一齊舞動讚美神，好嘛？好。留翻少少。起来。
起来。四角圆地小，三角汉字了，四角并落草，五角永不老。六角的骄阳，池塘开过笑，程序员也慢慢。上面一只海，下面一头牛，一山一世跑不起来。我見大家咧後邊啲老友記咧都跳得好好啊！咁我哋接住落嚟咧就一齊跳主禱文好嘛？我哋一切榮耀頌讚都要歸俾我哋嘅天父。直到永
各位頭先咧，你有冇參與喺當中啊？有喎，係啦。咁咧，大家都好努力咁樣咧跳啦，笑完啦，又咧跳完主禱文啦，肚唔肚餓啊？好餓喎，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哋又會咧繼續起菜咁，請大家咧繼續享用咧我哋今日嘅食。好，咁咧，延至到而家咧。創辦人徐玉英姑娘咧，都好想咧同佢嘅合作伙伴基督中心堂嘅陳慧霞牧師啦，同埋咧基金會嘅總幹事黎秋林牧師一齊咧去咧同每一台嘅嘉賓咧嚟到去傾去敬酒嘅嚇，咁請徐玉英姑娘、黎秋林牧師同埋陳慧霞牧師。同大家咧每一台咧去敬酒嘅同時咧，我哋都有一個咧好特別嘅環節，咁咧可能大家都期望嘅就係咩啊？就抽獎啦，係啦。咁咧我哋都咧請我哋嘅歡樂小姐出嚟。大家頭先入嚟嘅時候有冇放低你哋嗰個飛尾喺個箱度啊 ？Hello， 好，咁我哋咧好難得嘅老友記，4千㗎。好，或者咧我都想請抽獎嘉賓，我哋請黃麗珍董事。係啊，有係你啊！好，俾心機先。係啦，你要勞煩咧黃麗珍董事咧嚟咧抽獎㗎。係啦，咁我哋咧請。係啦，抽6份嘅獎品，係咧就抽1至到6號獎嘅，係啦，大獎就張忠珍，第19號台嘅張忠珍，張寶珍啊，唔好意思啊。係張寶珍先啦，自己送佢㗎。係請台長出嚟幫佢領獎，係啦，台號19號嘅台長，係啦，因為咧避免咧啲哥哥姐姐行出嚟啊咁勞累啊，請佢嘅堂。哦，係啦，呢個獎咧係組員張寶珍，佢個編係379嘅。第二個，好啦，2獎咧就係冇笑喎，冇笑。係第2獎咧就係第7號台嘅黃月興，佢碌埋738。係3獎咧，就係3號台嘅古鳳平，我俾請3號台嘅代獎出嚟，會員編號係473。3號台呢邊嘅。好，呢個係4號獎嘅，係第13號台嘅李嘉興，會員編號係1024，13係啦，請你舉一舉手，我哋嘅歡樂小姐就會送個禮物埋去俾你㗎啦。呢個第5獎係3號台，又係3號台喎，陳其英，會員編號係257，3號台。好啦，咁你好啦，好係啦，好第6獎咧就係6號台嘅林志貴，會員編號係920嘅。
林宇貴。好，咁唔該係啦，係啦，跟住咧請梁婉冰董事上嚟咧為我哋抽獎。佢抽嘅咧係第7至到12號獎嘅。係啦，又請你咧幫你抽6個。第7獎咧，嗱聽下係咪你咯喎？哦，1號台喎，1號台同佢聽住咧係莊冰賢，你個會員編號24號1號台嘅。好啦，第8獎。第8獎係第12號台喎，劉幸門好啦，第9獎咧，咦隔離台喎，13號台喎，方電梯，會員編號1029係啦，舉咗手啦。好，咦咁啱喎，又係13號台喎，睇係咪你啦？蕭啟金。係啦，會員編號427。好啦，咦呢個遠少少啦，係啦，近門口啦。第19號台梁瑞。19號台梁瑞，咁你舉一舉手，我知道小姐度送個獎金埋我哋。係啦，仲有12。好啦，係啦，呢個都16號台睇下你份喎，係啦，去睇下邊個先，係湯樹華。係啦，你舉一舉手係啦。好，唔該曬梁婉冰董事。好咧，跟住咧，雞頭，係啊，雞頭啊，嚟，推過去，一條冷風嘅。跟住咧，喺呢度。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有特別獎嘅。咁咧有幾特別，如果你抽到你就知有幾特別啦。咁我哋跟住咧想請阿李鴻標牧師咧上嚟咧幫我哋咧去抽呢一個特別獎喎。好啦，睇呢個特別獎咧有冇抽中特別的你喎？好啦，咁咧我哋請李鴻標牧師咧幫我哋抽5個嘅特別獎喎，聽下有冇你份喎？第一個，咦？哦，唔係，係14號台喎，係公平喎，係咪啊？好啦，係14號台嘅蔡巧雲，會員編號173。嗰邊啊！好，第2個特別獎咦好近喎，係4號台喎。係啦，4號台嘅邱群鳳，係啦，喺嗰邊4號台。好，跟住呢個咧係咦，好似冇出現嘅9號台喎，睇下有冇你份啊？彭順群，會員編號722，9號台嘅彭順群，9號台彭順群，請試一試下。俾咗啦，彭順行，我俾彭順行啦。跟住呢個係14號台嘅陳超芳，會員編號535。9
係咯，2號台嘅林艷芳，會員編號184。有咧安慰獎嘅，咁你好啊，唔該。未錯。好啦，安慰獎咧第一份咧係，咦係喎3號台，真係好旺喎。係3號台嘅劉梅英，3號台嘅劉梅英係啦。好，跟住咧係8號台嘅尹佩英，會員編號係648，8號台。係。好，跟住係阿神門口啦，19號台黃浩然，會員編號係676，19號台嘅。跟住係台號16號嘅湯淑明，16號台嘅湯淑明。跟住係台號12號嘅張呂傑，會員編號係707，12號台，12號台張呂傑。好啦，跟住隔離台啊，11號台何順開。咦，又係8號台喎，係啦。羅桂鳳8號台嘅，好最後呢份安慰獎就7號台嘅鄺德松，7號台嘅鄺德。好，唔該，音大基金會代表先達基金會，我唔該晒，交俾陳女。重要特別嘅日子裏邊咧，都好想咧請各個組合咧去拍照留念嘅。咁咧，首先請各位嘅董事啦、總幹事啦、黎秋紅牧師同埋師母啦、李洪標牧師啦、梁月華傳道同埋太太啦，同埋咧先達德清基金會嘅代表陳德美傳道上台影相嘅。係都請埋咧基督中心堂嘅陳慧嫻牧師上台影相。係啊，係陳慧嫻牧師。有啲誇張啊！呢一餐好抵啊！真係。好似話一圍3000蚊，咁你除開12個人，啲嘢食咁多嘅，即係100幾300。
誇張。好，跟住咧，我哋好哦，係啊，係啊。長期服務獎嘅童工同埋義工咧上台咧去。係啦，請徐姑娘來報嚇。請徐姑娘來報同長期服務獎嘅童工及義工一齊拍照留念。剛才咧領咗長期服務獎嘅童工同埋義工咧，佢而家都請你上台咧，同徐玉英姑娘咧去一齊影相留念嘅。係啦，係啦，頭先有幾個㗎喎。我口上嚟緊。好，跟住咧係將會係基督中心堂嘅童工及義工請你準備啦，下一張咧就會係你哋拍照嘅。基督中心堂嘅童工同埋義工，請你咧上台咧一齊合照。哦，同埋請埋張紅色衫嘅義工同埋讚美操嘅朋友咧，呢個一齊上台影相。睇住。各位基督中心堂嘅台長，請你出埋嚟啊！台長，基愛聖團，基愛聖團。多咗入佢哋成。呢邊上仲上啊？呢邊上。再三邀請各位台長，無論基愛聖團嘅所有台長都請出嚟。你屬於呢度咁多台嘅台長都請出嚟。係啦，每一台咧都有2個台長咧，佢都請你出嚟咧一齊合照啦。好有2至4個嘅台長嘅，係啦，咁即係請你咧要喺一齊咧一張合照嚇。年輕力壯嘅。基督中心堂呢個服務員嘅陣容鼎盛啊！
之後咧，下一張咧係葵青服務中心嘅童工同埋義工，咁咧請你咧準備啊，下一張咧就到你啦。葵青服務中心嘅童工同義工咧，去上台咧，一齊鼓勵你哋啦。好唔好啊？但係你幾同佢哋講喎2蚊雞都後生仔啊！係啊！我知啊，認得。多啲咁嘢，71唔係可以後生仔，心態幾青春，仲要行得到啊嘛！好，葵青區嘅義工就包埋晒讚美操嗰兩堂嘅，讚美操嗰兩堂，仲有咧就係快樂崇拜基立團嘅，係啦，快樂崇拜基立團都出晒嚟啊！快樂崇拜基立團同埋讚美操我哋屬於葵青區嘅義工我哋影翻張相。好，請你去排前邊。心中真興奮有常主同行，基督親領路，前直向前行，前無後顧自有愛心，人生滿希望，共主可以同行，我願意歌聲，唱盡舊主人，常令神歡欣，感激他回應。啱啱好 ，very good。好，我哋影一張，係啦，義工團體，係啦，基立團嘅。耶穌愛我知道，人有聖經告訴我，關小孩子自牧羊，我需要讓主剛強。主耶穌愛我，主耶穌愛我，主耶穌愛我，有聖經告訴我。耶穌愛我，耶穌愛你哋，好，我哋支持贏影相。好，跟住咧影完呢張之後咧，下一張想請香港房屋經理學會義工隊。好，唔該晒，多謝晒大家，多謝大家。係啦，請香港房屋經理學會義工隊咧一齊上台影相。係咁，我哋咧要叫埋梁曉冰董事啊，係啦，因為係佢介紹我哋啦，請埋梁曉冰董事上台。呢個好介紹人啦，呢個梁曉冰董事啊，係啦，請香港房屋經理學會義工隊咧一齊咧上台咧影相。係啦，好咧，感謝你哋嗰個嘅梗係啦，梗係關你事，唔係我哋點？好多謝佢哋，咁我哋咧仲有好多嘢交俾佢哋做嘅。上張係就等係啦，簽咗約㗎啦可唔可以有個歡樂小姐幫下攝影師？即係佢係啦，佢要拉凳。我以為你嗰口含住個沙對添，當然啊，係啊，幫下手如果要拉凳。
嚟啊！係啦，頭先長期阿志雄 Johnny 係啦，阿葉雅係啦，一齊嚟影一張，我哋好難得。哇！佢俾我嚇親。邊個嚟救下呢度啊？點走？係啦，所有同工現任嘅同工，同埋過往嘅同工，得唔得啊？我有冇漏啊？何宇本、何志雄有冇漏啊？阿呂秀冰三妹，秀冰都係我哋過往嘅同工，喺上邊。如果我漏咗咧，你自動報名上來。David 叫我哋擺位。後生嘅貓，後生嘅貓，後生嘅，我哋青春為美少女。
最後啦都，而家幾點啊？係嘅，請陳麗霞老師咧喺上台分享祝福。好，各位好，我哋嘅時間咧剩翻好少嚇，我好簡單咁樣嚟到介紹10週年，我哋教會同咧關愛病人基金會合作咧10年啦，所以我哋今日咧過嚟慶祝自己10週年嘅慶典嘅，為我哋鼓掌好冇？多謝多謝。另外咧，我再一次恭喜代表教會咧，恭喜關愛病人基金會徐燕姑娘去創辦一個咁好嘅關愛中心。令到我哋可以咧，通過佢呢個嘅機構咧，進入社區，呢個我哋夢寐以求嘅機會，我哋鼓掌，多謝主，多謝徐姑娘，多謝關愛病人基金會所有嘅董事、同工同埋咧義工support 呢件事。咁咧喺10年前咧，我同徐姑娘合作啦咁頭先咧阿麗珍講佢推咗徐姑娘落水，係咪？而我咧，我係自己跳落水嘅。我係自己衝咗個頭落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呢一個跳落水咧，真係太好啦咁當然啦，唔係淨係我跳落水㗎仲有我嘅呢個關愛病人基金會呢個葵青社區服務中心嘅同工，冇佢哋一齊落水就冇今日。我請胡慧珍老師、麥善明姑娘、蔡蘭英姑娘、杜美萍姑娘、蔡文花、劉振興。哎呀，冇佢哋咧一齊落水咧，就冇今日。OK， 為佢哋鼓掌，我哋有你嘅鼓掌。另外，我全教會同工都跳落水，即係請佢哋喺個位度起身，我哋為佢哋鼓掌。我全教會嘅同工都一齊跳落水，冇佢哋冇今日。仲有我全教會都一齊落水，請全教會弟兄姊妹起身。係未嚟晒，徐姑娘你要開100圍，我哋就嚟晒啦好多謝，冇你哋冇今日，請坐。咁當然啦有我哋就有今日係咪？但係有我哋咧都要諗下將來係點嘅喎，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嘅呢個就同關愛病人基金會合作咧，孝道傳承我哋3年前咧係推出孝道傳承呢件事，我哋喺嚟緊嘅10年咧，我哋就會做咩咧？係老唔老計劃，老唔老計劃。好，話俾我知，徐姑娘老唔老？老唔老係咪？但我唔問呢樣嘢。老唔老下一句係咩啊？以及人之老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嘅未來只要交俾以下嘅計劃嘅實行者嚟到去踐行呢件事啦。我交俾阿明俊同埋阿東出嚟，我哋示範一下，好快示範一下。阿明俊已經100歲㗎啦，阿明俊已經100歲，睇唔出嘅啫有一日我就阿田老伯，你100歲咯喎，又無依無靠，又冇仔女，係得翻你一丁，係咪飲食居然都冇人照顧，你睇下呢個就叫劉振東，阿東，佢一表人才，你將佢睇為係你個仔好唔好啊？哇！阿東，你認咗佢係你個老豆好唔好啊？好，我願意。我哋就係咁樣咧，開始呢個老唔老嘅計劃，將呢個咧我哋孝敬長者、關心親人嘅呢一份嘅感情咧，係延展到社區，俾嗰啲無依無靠、冇人理嘅老人家，叫阿振東講一講，咁樣走落去有咩感覺？越走就越驚嘅初，因為咧點啊？用咩稱呼啊？係父子嘅關係啊，係咪啊？初我都覺得好唔習慣啊，因為呢個名稱咧太過親密但係咧諗起唔係喎，耶穌教我點樣要愛人喎，咁我就試下啦。原來父子呢個名稱咧，唔係成為我阻礙啊，而係好似一條鎖匙一樣開啟呢個門。令到阻隔冇咗以致我哋嘅話題多咗傾下，原來好多嘢都可以共通嘅喎，好多嘢都可以交流，學咗好多嘢咁對你嚟講咧，呢一個嘅老唔老計劃有冇祝福咗你自己啊？
啊有啊，原來咧神開我眼睛啊，俾我睇一見，其實佢係祝福緊我喎。我回望咧，我以前咧小一我已經冇咗阿爸㗎啦，而家咧神就用呢個機會俾我有兒子嘅名分，恩典實在太美麗啦！咁所以咧，大家咧為我哋呢個老唔老計劃鼓掌啦！我哋希望能夠咧繼續走落去。徐姑娘話：25年再見，25年嘅時候咧，好多被恩典、被拯救、被幫助老人家坐喺呢度嚟到為呢位嘅神嘅愛咧嚟到感謝神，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嚟去祝福關愛病人基金會，祝福所有參與呢一個嘅中心嘅所有嘅服侍嘅人嚟祝福祈禱，我哋一齊祈禱。親愛恩主，我哋都感謝你，你帶領我哋走咗15年，你帶領我哋教會同呢個關愛病人基金會合作咗10年、10年、15年，嚟緊係20年、30年、40年，神啊，懇求你帶領。唔係淨係我哋去做，嗱係有更多人咧跟住呢一條咁美好嘅恩典嘅路徑向前走。求主祝福，願天父上帝嘅憐憫，耶穌基督嘅恩惠慈愛，聖靈嘅感動，點樣感動徐姑娘，亦都感動更多嘅人嚟去進入社區，去幫助無依無靠嘅弱者，讓佢哋咧得到轉化，可以咧悲哀變成喜樂，受苦變成盼望，可以咧有尊嚴優雅咁活下去，並且認識主耶穌，可以得着永生嘅盼望。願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神與呢一個聖工同在，與所有有份嘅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咁你今日嘅聚會咧到呢度咧接近尾聲，咁咧都好想趁呢個機會咧都多謝啲嘅義工朋友啦，有 Lilian Kwong 啦、Venus Talk 啦、文君女士啦，負責音響嘅范先生啦，亦都咧幫我哋負責影相專業攝影嘅 David Chan， 咁當然都有基督中心台各位嘅義工啦，同埋葵青區服務中心嘅義工，仲有香港房屋經理學會義工隊。籌備委員會各個嘅成員啦，同埋咧紀念特刊工作小組。咁喺你哋嘅袋裏面咧，有一本即係呢個特刊嘅，咁都請大家咧去細閱啦。當中都記載咗咧基金會嘅所有嘅服務嘅係啦。咁現在咧就都請我哋咧又獲得好多係啦，大家都陸續嘅去離開啦。咁咧就或者咧我都請同工同會做呢個嘉賓離開。好，咁樣咧完全祝福大家。係啦，如果咧大家有未用完嘅食物咧，都可以咧請你哋即係唔好即係要珍惜食物啦。咁咧大家唔介意咧，可以咧即係拎翻去咧去繼續享用呢啲嘅食物，就唔好浪費嗰啲食物啦。咁如果你需要攞盒嘅時候咧，就可能要揾一揾請你試一試啦。我哋揾酒樓嘅同。